今日咧，我要同大家分享一個對 ET Design 嚟講非常之好玩嘅項目——澳門星月。咁喺呢個項目裏面咧，業主俾我哋嘅寬限度咧非常之高。咁其實佢哋需要一個叫做休閒娛樂嘅感覺，同埋招呼客人朋友嘅感覺。因為我同業主咧都一樣，都係幾中意打台球。另外咧，我哋喺前期溝通嘅時候咧，我哋發現到咧戶主咧原來有養鸚鵡嘅習慣嘅喎。咁我哋點樣去將呢兩件事咧融埋一齊咧？喺我哋嘅設計裏面咧，我哋喺台球上面咧，我哋放咗一啲養鸚鵡用嘅雀籠嘅吊燈咧，去幫佢做咗球台嘅設計。我哋成個設計裏面咧，都係用一個高端嘅會所嘅感覺去打造嘅。由入門口一直遠望去到廳嘅盡頭咧，就係我哋嘅電視機嘅 panel 啦。咁後邊咧做咗一個隱形門，去將佢成個電視機場咧拉大，更加大氣。咁由於呢間屋咧，其實就喺澳門嘅馬場嘅隔離。咁其實佢所有嘅正面向街嘅窗咧，全部都係望住馬場嘅景觀。咁其實係非常之靚嘅。咁其實咧喺星月呢個項目咧，其實我哋好開心，佢亦都為我哋 ET Design 咧攞到好多嘅獎項。當然，我哋喺成個設計過程好愉快，亦都最尾咧同業主咧成為咗我哋嘅好朋友。